早晨，今日咧都係尋股平標啦。咁咧近來都係拍片啦。咁今日咧都有4隻唔同嘅標嘅，咁就介紹下先。咁第一隻啦，係咯 Sesson 啦，瑞士製造38.5半咧就42.5mm， 有日期有顯示，原廠啦。咁藍寶石玻璃咁就石英嘅。咁呢個牌子之前大家都應該睇過好多啦，都應該之前好多集都有。咁就有日期啦，係啦。咁我睇下近距離睇下先。呢一隻咧，我覺得比較都好新淨，係其實後邊嗰啲咧仲未搣膠嘅。咁近距離睇下先啦。靚仔啦，你見到啦，全部連呢啲膠都未搣嘅。咁啊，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我隻手偏幼嘅，咁上咗手之後咧，你都仲見到好多空罅啦，直情係咁啦，係成隻手指穿到過去。咁啊，800蚊啦。簡單易大啦，呢啲款就好。到第二隻啦，阿瑪尼比較闊嘅標面啦，黑色嘅標面，不鏽鋼標帶，防水，直徑都比較偏大啊，45mm啊。咁啊，重量都有翻啲重量嘅，4.6啦。咁啊，近距離啦，好新淨。400蚊，石英啦，呢啲就阿瑪尼啦，係人都識啦，呢啲就咁就比較鬆嘅，幅就冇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400蚊。好，第三隻啦，鐵達時，黑色啦，全皮夾啦，個皮夾幾得意嘅，有啲紅色線啦。咁你就隱約見到咧，有日期有星期，鹹石英380蚊，鐵達時啦。皮帶，咁呢啲皮帶而家打窿嗰啲，你哋自己調校翻啦，係啦，可以。咁啊，380蚊。好，最後一隻啦。呢牌子啦，防水啦，防水100米皮革標帶，呢條標帶啦。有日期顯示嘅，42mm， 礦物玻璃鏡面，圓形不鏽鋼嗰個標框，即係呢個位啦。呢個玻璃啦，佢呢個標帶係咁嘅。呢個咧應該都可以自己換啦，有啲如果你唔中意呢啲標帶。呢隻款咧有白色嘅，咁我計呢度冇啦。但係呢隻款其實之前都仲有其他色嘅，咁就400蚊。都係石英標啦，大嘅大 size 啲嘅 boy size 嗰啲咁樣款嘅。咁我比較手幼，基本上都擋晒成隻手噶啦，
下先，遠少少出嚟睇先，即係成個手腕都見唔到㗎啦，你見到啦，係啦。咁就400蚊，呢啲全部都係啲平價玩錶嘅價錢。中意就自己留言俾我啦，可以聯絡啦，撳個鐘仔啦，歡迎訂閱啦。咁就有興趣就可以落訂前啲約交收都得。咁就排隊啦。如果係你真係有人多人揀嘅話，咁啊先落訂，咁嗰個嘅排第一啦，之後就陸續啦。不過好奇怪，近來啲人多數都係睇翻啲咧，我好多集前啲錶。咁其實我都好有誠意嘅，咁都揾到都仲靚，幾忙都幫你哋揾。咁有時有啲客揾翻第一集嘅錶都揾到俾佢，即係如果未買到嘅話，供應商仲有啊，咁我都會揾到俾佢嘅。不過要啲時間啦，揾翻以前嘅錶咧。要攞錶咧，咁先要俾訂金先嘅，咁就會幫你去攞錶啦。因為都要水腳啊，同埋行都要時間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就今日4隻錶啦，咁就鐵達時啦，再近距離睇下先，鐵達時啦，380皮帶，阿瑪尼4嚿水，靚仔啊！不鏽鋼 set 縫呢隻啦，呢隻就應該好快冇噶啦。轉頭鋪完之後，800蚊石英原廠瑞士製造，啲似啲潛水款嗰啲咯。仲有隻400蚊，咁就啱就聯絡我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